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去103樓食自助餐喎，睇到呢個咁美麗嘅維港夜景，真係令胃口大開喎。今次我哋係由6點幾食到10點鐘嘅，而呢個自助餐裏邊都包咗唔同嘅海鮮，包括長腳蟹啦、龍蝦啦、蠔啦，同埋一啲好新鮮嘅刺身。而今次我係喺 Klook 度有一個快閃優惠，買二送二。4個人嘅自助晚餐總共都只係1967，即係平均492蚊一位，500蚊都唔使嘅自助晚餐，能夠去 Ritz Carlton 呢啲咁高級嘅酒店裏邊食，真係實在太過優惠啦。Ritz Carlton 呢間酒店係位於九龍站圓方上高嘅。若果大家揸車嚟嘅話，除咗可以泊酒店或者商場嘅停車場之外，亦都可以到西九文化區嘅 M+ 場裏邊泊車嘅。見到呢個牌，我哋上咗扶手電梯就可以搭 lift 去到103樓，直到大堂啦。上到扶手電梯，見到呢個場地，見到啱啱今日係有曹操出行包場喎。即使喺 Ritz Carlton 嘅底層呢，都見到一個開揚嘅海景，仲見到啲故宮博物館。咁我哋一直行到去電梯度，然後就直接搭去103樓啦。酒店嘅裝修都好豪華㗎，呢一間就我哋今晚會去食嘅自助餐廳啦。餐廳嘅佈局都幾特別，頭尾係坐人嘅，中間有一條長走廊攞嚟擺食物嘅。當年最吸引嘅就係維港景啦，你見我哋被安排喺呢個近窗嘅位置，睇住呢個美景食自助餐，真係非常之暢快，連去洗手間都有美景。坐低就已經有蝦片同炸魚皮食啦。行出去睇下咩食先。首先我哋見到啲日式嘅食品啦，有中華沙律同埋壽司。呢一邊就見到刺身類嘅，有三文魚、帶子、吞拿魚同埋北寄貝等等。隔離就見到唔同嘅火腿同埋鮑類。海鮮區方面有蝦、長腳蟹同埋生蠔，仲有青口、龍蝦同埋螺肉。呢一邊就有唔同種類嘅沙律菜啦。呢度嘅甜品種類都唔算少，呢個係香蕉朱古力慕斯蛋糕、香橙金筆蛋糕、士多啤梨批、香芋蛋糕同埋士多啤梨芝士蛋糕。呢度仲有奶凍啦、Tiramisu 蛋糕杯、椰子焦糖布丁、藍莓乳酪同埋桂花糕貼。雪櫃裏邊仲有啲生果，好似芒果啊、菠蘿同埋火龍果。而呢邊有青檸茉莉花茶同埋蜜糖檸檬薑茶。呢一盤係麵包布丁、椰汁西米露。隔離就有哈根達雪糕，上高又有唔同嘅配料添。呢度嘅哈根達雪糕杯都比較大杯，有士多啤梨、雲呢拿同埋碎曲奇朱古力味。而熱盤方面，呢度有兩款點心，包括係燒賣同埋魚翅餃嘅。隔離就有啲沙爹雞肉串同埋牛肉。呢一邊就有啲粉麵碌，而呢一個就係香葉雞。呢一邊仲有啲炸魚餅、馬鈴薯、咖喱魚、青口同埋辣牛肉等等。而另一邊有黑椒牛柳粒、辣肉脆時蔬、海鮮炒麵同埋比目魚嘅。過少少就見到一啲叉燒、燒鴨同埋腐皮卷嘅。呢一煲係肉骨茶嚟嘅。
隔離嗰煲就係煲陰公湯。介紹完外邊啲嘢食，返到埋位呢，職員就主動遞上每人一隻嘅粉絲帶子啦。首先試下佢個海鮮類食物，攞一啲龍蝦、生蠔同埋長腳蟹嘅。龍蝦都好大隻嘅，另外一個蝦一撩出嚟呢，就成隻肉可以撩出嚟，見到龍蝦都幾新鮮。而啲長腳蟹都係有驚喜嘅，見到用鉸剪剪咗出嚟都好明顯係一梳梳肉，而且食落去係唔霉嘅，好新鮮 juicy 嘅感覺。呢度啲刺身都係好新鮮好味嘅，我特別欣賞佢嘅帶子，好大粒，同埋食落去呢啲帶子好有咬口，而且食落去係冇覺得好雪藏嘅感覺。三文魚同埋其他刺身都一樣覺得好新鮮，壽司就一般啦。而熱本方面就冇海鮮同埋刺身咁出色啦，比較好食嘅就係呢個香葉雞，有啲斑蘭味嘅。呢度嘅甜品都幾多類型，造型方面都幾美觀。我就比較鍾意香橙味嘅蛋糕同埋朱古力香蕉蛋糕，連呢個椰汁西米露都相當之好食，裏邊啲西米比較大粒一啲嘅，而且食落去有好香嘅椰香味。總括而言，呢度嘅食物海鮮同埋刺身係比較出色嘅，而熱盤就一般。蛋糕方面都有唔同嘅種類選擇，而且個西米露亦都相當之好食。最好嘅就係呢度嘅環境優美，地方闊落，能夠可以觀賞到咁近嘅維港景，一路食住自助餐，一路同朋友聚下會，相當之唔錯。因為實在太過優惠啦，個價錢500蚊到一位，我下個月都有訂到同屋企人上嚟食下自助餐。最後希望大家支持下呢個頻道，訂閱、like、分享，歡迎留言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次再見。